好，大家好啊，Leon 啊，好多粉絲朋友咧就唔知喺邊個位置揾我啊。嗱，今期我就講下啦。嗱，我身後呢個咧就係我嘅門店嘅位置啦，貝殼旗下嘅一個公司。嗱，到時咧你可以認準呢個體育彩票，就可以揾到我公司嘅一個位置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優越香格里嘅南大門啦。到時停車入停車庫咧就係喺呢度入去啦。嗱，我哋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優越城嘅方向啦。嗱，到時如果去 shopping 啊，就喺呢邊過去。如果落雨咧，你仲可以去到我哋嘅地下停車場咧，佢有個專門嘅入口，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永旺超市嗰度，從負一樓咧上到去我哋嘅上邊嘅商場裏邊啦。嗱，跟住我鏡頭過嚟睇下，今期咧帶大家睇我哋一套優越香格里嘅一個3房單位啊。業主咧之前就係攞嚟賣嘅，跟住後邊覺得價錢太低咧，而家就一個全新裝修出租嘅一個狀態啊！家私家電全部都係全新嘅，咁而家跟住我嘅鏡頭上去睇睇究竟係點樣啦。嗱，跟住我哋嘅第一視角去睇睇啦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健身房嘅位置啦，生活配套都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火鍋店。嗱，對面咧呢度咧就係我哋一個同性嘅一個美食街啦。晚黑咧呢啲商鋪都會全部開晒嘅，有咪隨邊層啦。嗱，喜茶，跟住前邊有一個肯德基啦，拉瑞特茶，跟住良華嘅麵包店，生活配套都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如果落風、打風落雨咧都唔使驚嘅，我哋車庫可以連通我哋商場嘅負一層，可以去到我哋嘅一個永旺超市。都係相當之方便啦。呢邊我哋行過去就係我哋一個小型大城一個茶餐廳，跟住呢邊就係我哋一個瑞幸嘅咖啡店。到時鍾意飲咖啡嘅就可以去呢度啦。每日9.9蚊一杯。呢邊係我哋一個商場嘅一個內街。嗱，蒙自園啦，嗱，蒙自園，跟住呢個新開嘅一個小食。都好多人喺度嘆下午茶嘅。嗱，呢邊咧就有我哋一個門可以刷卡過到嚟我哋一個商場嘅位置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商場嘅一個內街。好，跟住我鏡頭上去睇下套房究竟係點樣。小區環境都係相當之好嘅，綠化特別多，種滿晒樹嘅。到時食飽飯落嚟散下步都好舒服嘅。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兒童嘅娛樂設施。今日咧帶大家睇嘅係我哋一個優越香格里2期嘅一個單位3房。嗱，到時電動車啊都係停喺外邊呢個位置嘅，每一棟樓下都可以停電動車嘅。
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西大門，晚上好多啲食咗飯會去跳舞嘅。跟住呢邊呢，就係我哋一個泳池嘅一個位置啦。呢個泳池呢，都係夏天開嘅，跟住業主嘅話會有折頭。嗱，呢啲都係定時定候會有物業嘅人會修剪呢啲花花草草，所以呢個小區嘅話都係比較之舒適嘅。到時你租咗呢個小區嘅話呢，就會享受到呢度嘅生活配套啦，仲有物業嘅一個服務。呢邊都有我哋小朋友嘅一個娛樂設施。呢邊係我哋一個外圍嘅一個露天嘅停車場。停小區嘅話，一日嘅話停車費封頂10蚊。如果你租車位嘅話，都係250到300蚊，呢個睇業主租嘅。係咪就係嗰啲好嘢啊嘛？即係起碼即係肯攞老婆啊，又有得分咁啊！你就係咁噶啦。嗱，我哋2期嘅大堂就係咁樣噶啦，分兩邊嘅。好，我哋上去套房度睇睇。好，上到嚟房呢度啊，呢套單位呢係103方南北通，跟住呢係3間房2個衞生間嘅。嗱，入到門口呢度，嗱，呢個業主呢重新裝修過。嗱，呢邊佢啲嘢都係仲未執齊嘅。到時會搞乾淨，交俾你嘅。廚房呢度嗱，呢邊全部都係全新嘅，啲沙煲冷餐啊嗱，全部都未拆㗎，嗱，啲膜都未撕，真係全新㗎。雪櫃啊，呢啲3件套，廚房3件套都係有嘅。跟住呢邊就係餐廳嘅位啦，就比較簡單啲，因為佢就專門係攞嚟出租嘅，全新裝修，啲梳化嗰啲全部都係新配嘅，包括洗衣機佢嘅嗱。紙箱都未拆，洗衣機都係有配齊俾你嘅。嗱，我哋陽台呢邊望過去嘅視野呢，就係咁樣噶啦，就比較開揚一啲嘅。下邊呢，就係我哋一個露天嘅一個停車場啦，到時你可以停喺下邊，跟住喺嗰度上嚟都係冇問題嘅。嗱，到我哋休息區呢度3間房，嗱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，呢邊就係我哋一個公共衞生間啦。嗱，我哋右手邊第一間房。就係米2嘅床，嗱，呢個業主就比較小氣一啲啦，衣櫃都係有配埋俾你嘅。嗱，我哋第2間房就冇配衣櫃，跟住住人房呢度米5嘅一個床，跟住空調嘅話咧，業主就話咧，到時有租客租咗咧，佢就會配齊3間房嘅一個空調俾你嘅。嗱，呢套房咧就103方，而家業主開價2800。如果對呢套房感興趣嘅話呢，到時可以聯繫 Leon 啦，到時會幫你同業主去傾下呢個價錢嗰方面嘅。呢套房呢，我覺得呢就乾淨企理咯，就睇下你可唔可以接受啲家私家電啊，有啲地方就比較簡陋一啲嘅，因為畢竟佢攞嚟專門出租就佢冇做得咁好啊。嗱，如果呢對呢套房感興趣呢，到時呢。呢邊嘅要求呢，就係俾2個月嘅按金啦，跟住1個月嘅租金嘅，1年起租。
跟住俾埋中介費就 OK 嘅啦。到時呢，我哋會幫你約業主去到我哋店嘅位置啦。啱啱就講咗嘅，我哋店嘅位置嘅，到時就會約業主去到嗰度嘅。就業主會提供佢嘅房產證啦，跟住身份證，你哋嗰邊都會提供你哋嘅身份證，會核實雙方嘅一個基本信息啦。如果確認冇問題啦，我哋就會出一份公司嘅一個正式合同嘅。呢個都係一式兩份嘅，大家就唔會有雙方會產生嗰啲糾紛啊、拗撬嘅呢方面嘅，大家就比較放心。嗱，如果對呢套一月香格里3房103方，如果對呢套一月香格里103方3房感興趣嘅，歡迎聯繫 Leo， 可以加我嘅 WhatsApp 啦，或者打電話俾我，我帶你實地睇房。今期節目就到呢度啦，大家下期再見。